Hello，大家好。上次咧就同大家分享到啦，點樣喺呢一個模型 HG 模型度咧收埋啲線啊，然之後咧就話駁通呢個電嘅喺腰間嗰度出電嘅。咁啊，跟住我哋咧就要做下面嘅步驟啦，就係點樣駁埋隻腳，然之後喺呢個腳底下面咧攞電嘅噃。喺腰間嗰度咧，我就發覺咧，其實喺側邊度咧有空位咧，可以擺條線咧就唔使轉窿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就走兩邊啦，兩旁邊夾嗰度咧就放電線啦。過咗條腰呢，我哋就要去隻腳啦。隻腳呢，首先拆開晒啲夾先啦。我就發覺呢冇咩空位俾我擺電線，所以呢，我決定都係轉個窿嘅。個窿呢就唔使太大嘅，因為呢淨係得一條電線會穿過去嘅。我哋呢就確定咗，我哋右腳呢就正極，所以左腳呢就係負極嘅。膝頭哥呢個關節呢，其實位置真係唔係咁多嘅，所以我決定呢走外面啦，然之後落到去小腿嗰度啦。小腿我發覺呢兩嚿膠呢，中間都有個位置擺電線嘅，所以我哋夾埋佢嘅時候呢，就小心啲夾，唔好夾斷就得噶啦。最後呢，將隻腳板呢都砌埋上去呢，咁呢一條初組嘅線呢，就已經搞掂噶啦。跟住呢，我哋就可以將啲盔甲呢慢慢一嚿一嚿咁加翻上去啦。加佢上去嘅時候呢，就 make sure 唔好夾斷啲電線就得噶啦。砌完小腿同埋大腿嗰個嘅盔甲嘅時候呢，我哋就可以慢慢砌埋嗰個膠縮上去，然之後呢就連接住條腰部嘅。條腰嗰條電線呢，鬆少少唔緊要嘅，最緊要試到我哋屈曲呢個膝頭嘅時候呢，係唔會扯斷條線嘅。同樣另一隻腳呢，都用從相同嘅方法去做嘅。至於腳板嘅位置呢，我哋就需要轉個窿，然之後呢就將一啲嘅鐵片擠落去啦，使到佢呢就可以同地面接觸，從而呢喺地面度攞到啲電源嘅。跟住呢，就可以將隻腳板呢砌翻上個模型上面啦，電線呢就可以慢慢收緊啦，因為呢我哋就唔想有太長嘅電線喺出面嘅。最尾腳板呢個位置呢，只要將條電線穿過呢個窿呢，我哋就完成咗呢個部分噶啦。當所有電線做好咗嘅時候呢，我哋就可以試下開下個電源，睇下通唔通到電嘅。如果冇問題嘅時候，今次呢就大功告成噶啦。由於呢個設計呢喺兩個方法都要攞電嘅，除咗腳底之外呢，喺腰間都可以攞電嘅，所以呢，我哋就可以將啲電源呢駁去腰間嗰度，試下究竟呢一個位置攞電呢有冇問題嘅。冇問題嘅時候呢，咁我哋兩個方向都完成晒嘅啦。其實玩模型加燈呢，真係好多唔同嘅可能性嘅。如果你掌握到一啲基本資料呢，你嘅變化就會更加之多噶啦。希望大家有啲咩想講嘅時候，喺下低留言度慢慢分享下啦。